一般咧都係大闊過個鼻啊，即係你闊翻少少。個嘴啊係闊過個鼻嘅。咁俾翻個輪廓你啦，我費事攞啲水筆啦，嗰啲黑線你又要遮過。嗱，眼眉到呢度都夠啦。呢啲係眼睫毛嚟嘅。眼睫毛其實就唔係佢隻眼嗰個 size 嚟嘅，係另一個部分嚟噶嘛眼睫毛。所以你唔使畫眼睫毛住嘅，隻眼畫好先畫眼睫毛嘅。嗱，鼻哥 OK 嘅。鼻哥 OK 嘅，眼眉咧就其實一般咧就眉係長過眼嘅，所以佢係咁樣嘅。佢呢啲咧佢就係直咗先嘅，即係眼眉毛啊。你自己照下鏡都知㗎啦。咁啊，梗係啦，每個人有啲差異咧就好正常㗎啦。咁我唔嗱，咁然後先至呢個面唔使咁闊咯，而家個面好闊，好似好大個面咁樣。因為我想成個頭咧，嗰陣時諗住畫大啲。大啲都唔可以畫過人個面嘅，即係因為成個大咯。你而家呢啲五官同個面咧係唔配合噶嘛？我已經不斷改大嘅，你見到有啲痕喺度。個五官同個面啊，嗰個比例啊，好似即係個面大咗咯，我感覺。我就畫細咗嘅，咁啊，但係咧，我啲頭髮係畫翻多過你嘅，咁同埋咧，我係會有啲水啊嗰啲咁樣，咁咧就補翻嗰啲位嘅。咁呢條魚咧，我就建議你就畫得佢高少少啦，或者大條少少啦，牙少少位啦。咁我嗰幅都仲有變動嘅。即係最好啲嘢咧，就有大有細。譬如佢呢條魚佢係大啲嘅，又靚啲嘅其實。咁佢好似比較有佢係魚之中嘅主題咁樣咯。呢啲就好似有啲陪襯咁樣咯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仲可以揾，即係自己再揾啲魚啊嘛。揾啲靚啲嘅魚啊嘛。不過而家就睇住呢度先啦。嗱，好多時你哋而家都仲係呢個習慣咧，唔係整體先咯。嗱，係嘛？整體先嘅，即係佢好多時咧，個整體唔夠，好似即係都係散咯個感覺。嗱，花咪好散咯，但係佢其實佢有個整體㗎嘛，即係嗰啲我哋求其嗰啲嘢，呢啲好似求其咁樣啦。嚴格咧就係簡單過畫到佢好細緻噶嘛，講真嚇，佢係咁指嘅啫嘛，做到嗰個感覺出嚟啫嘛。咁咧就係唔識畫啦。即係其實佢畫咗一兩成，佢就算數㗎啦。但係佢有嗰個感覺，就係佢都仲係，即係佢到位啊！而唔係淨係你一個啦，個個啦，而家我成日都係咁樣講，個個都係有呢個問題，係偏去散嘅，就係嗰個整體性唔夠咯。即係你可以一條魚之後，你輕輕一撥，即係你就散咗㗎啦。即係你唔要咁正經，就係咁樣輕輕一撥，就已經得到嗰個效果㗎啦。咁啊，呢啲係隨意嘅啫，你中意畫多朵，我呢度就整多兩朵添，因為我個頭冇你個頭咁大嘅正式嚇。咁啊，呢度就係佢個粒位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咧就呢度有一個光，有一嚿肉先至到呢個粒位嘅，即係嗰嚿肉係光咗嘅。咁啊，呢個係佢嘅影啦，即係佢都係咁樣嚟啊嘛個光。咁呢啲咧就你濕嘅時候咧就畫唔到呢個效果嘅。即係佢係好似有啲光突然間射落去塊面嗰種咁嘅感覺。如果你係濕畫咧，你就係柔和咗嘅，就唔係呢種效果嘅。但係又唔係錯嘅喎。不過佢就即係刻意啲我哋如果係濕嘅咧，就柔和咗啲。
即係好似啲水影咧，都係乾咗話咧，個效果出得好啲嘅。你濕嗰時咧，呢啲水影咧冇嗰個感覺冇咁好喎，即係冇出得咁好咯。咁咧佢呢度呢個面咧就偏去有啲藍藍綠綠咧，即係佢呢個環境令到佢係咁樣嘅啫。咁佢呢邊咧都係佢嘅固有色嚟嘅，咁佢又都係好白啦。呢啲通常都好白，所以咧我就俾翻呢兩個位你嘅，一陣你睇我嗰張就知啦。呢個係鼻梁嚟嘅，鼻梁骨嚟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眼窩嚟嘅，即係呢個嚟嘅嚇，兩個位嚟嘅。但係嗰兩個位咧就好貼嘅喎。你好，若果唔理解呢樣嘢，對呢樣嘢唔係好熟悉嘅咧，或者睇相片咧，尤其是啲相片比較細啊，或者佢而家你睇佢兩個色調咧係差不多嘅時候咧，就分唔開啦。分唔開咧就唔代表佢冇咗喎。但係若果知道嘅咧，就隱隱約約做翻啲出嚟係比較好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錐體啦。呢一個就係嗰個錐體啦。咁呢個錐體咧，亦都係模糊咗嘅。咁你應該有翻個咁嘅錐體，就我就好似做得清晰翻少少俾你嘅。咁呢一個臥蠶咧，你中意要又好，我唔中意好似有個眼袋咁，咪唔要咯。你又有啲覺得有個臥蠶係靚啲噶嘛？呢個就係我成日話呢個斜位啦，呢個斜位啦。咁咧圓潤嘅人咧係圓啲咯，即係圓潤嘅人咪圓啲咯。瘦削嘅人咧咪好似尖啲咯。咁咧佢當然咧佢啲唔會畫到佢肥嘟嘟咁樣嘅。就算佢唔係肥嘟嘟或者佢瘦，即係等於即係成日講啦，唔係冇咗嗰樣嘢啊嘛，佢嗰樣嘢一定喺度嚟嘅，只不過肥嘅人佢咪圓潤啲，個感覺強烈啲，瘦嘅咧就好似平啲，即係嗰啲就係咁解啫嘛。並唔係話瘦嗰個人就冇㗎，冇嗰嚿嘢嘅，即係人人都有呢個鼻梁啊，有呢個鼻梁呢個錐體咁嘅形態嘅嘢喺度嘅，唔會冇咗嘅嗱。只不過係好多時光線嘅關係，好似呢邊冇咗嘅喎，其實佢都係應該係有㗎嘛。佢應該係有㗎嘛，只不過光線射咗落去佢嗰度，令到佢好似冇咗咁樣嘅，唔會冇嘅，係一定有嘅。嗱呢度又係佢臥高咗個頭咧，呢度又係有嘅。咁佢耷低頭呢度就唔覺啦，可能得咁多咯，耷低頭，鼻哥窿都唔會成個咁樣見到咯。如果你正面咁樣耷低頭咧，呢個鼻就好醜樣啊！呢個鼻唔靚啦，好似個插蘇咁樣。咁咧就係佢臥高頭呢個就變咗係正常咯。咁啊，外國女仔咧佢就有呢一種感覺嘅個嘴。咁呢度上邊咧就好似個 O 型咁樣，然後呢個下唇咧就好得意喎，就直啲嘅。啊，呢個外國人嗰個可以講係佢哋嘅特徵嚟嘅，同我哋東方人咧就有啲分別。咁頭髮呢啲就好簡單啦，你中意寫多條又得，寫少條又得。嗰度我俾晒你㗎啦。耳仔佢低啲嘅原因咧，嗱呢度好低嘅，如果正常就好低喎。但係佢因為佢臥高頭咁嗰個視覺嗰個透視咧就係低咗嘅。頸咧女仔就唔好畫得太粗，因為女仔嘅頸係男人就要粗啲。即係男人個鼻咧就可以畫得大啲，女仔嘅鼻就唔好畫咁大，即係又唔靚咯個感覺，呢個女仔唔靚咯。咁啊唔係話女仔啲鼻唔可以大嘅咩？梗係啦，女仔都有好大個鼻嘅。好，OK。